咁我哋咧就歡迎阿拉啦，去分享翻佢嘅糖尿嘅情況。咁喺上一個短片，如果未睇咧，可以去睇翻上一個關於脂肪肝嘅短片咧，都係請到阿拉嚟咧。咁佢係一位建築設計師，亦都係提及啦，有啲好大型嘅基建咧，有份參與嘅喎。例如係咧啟德站啊，呢一啲咧都係有份去參與。咁啊，工作壓力大，經常亂食嘢，咁啊導致咗佢咧有糖尿嘅問題。咁啊，上一條片都有傾開偈，就講到阿拉啊，你嗰陣時咧糖尿好嚴重喎，你直頭係差唔多係要斬咗隻腳喎，陰公。嗱，我而家咧就俾大家望一望阿拉咧嗰陣時嘅隻腳咧係咁樣噶。咁啊，你又分享下你嗰陣時係正常糖尿係睇醫生去處理啦。咁嗰陣時係醫生俾啲咩建議你啊？醫生俾乜建議我？醫生就係叫我食藥咯，係嗯啦，咁就有一隻好貴嘅標靶藥嘅，嗯就話要即係兩隻藥合埋一齊嘅，咁我就相信佢啦，咁就買呢隻藥嘅。嗯咁呢隻藥咧就好得意嘅，嗰一樽入邊有7個大字嘅英文字，即係咩咧？即係其實唔可以買喎呢隻藥，但係佢又賣俾我喎，嗯1500一個。相信 doctor 噶嘛。咁就照去咯嚇，嗯咁就食落去反而個人係肥嘅，係嗯啦。咁嗰個糖指數咧，誒係可以去減翻到去6.5嗰啲位置啊，或者去到7都可以。因為我嗰時仲係大量食緊好多唔應該食嘅嘢，因為嗯，我以為食咗藥就做，可以放肆啦。其實食咗藥真係可以幫我減到嘅，係啦，幫我減到嘅，但唔會去翻正常嗰個指數咯嚇。咁原來我個醫生都有糖尿病嘅，佢本身係啦，咁嗯佢都即係叫我食清啲咯，係啦，咁叫我食少啲甜啊，食少啲油，即係嗰一類啦。咁亦都建議我去揾營養師啦。嗯嗯，咁好搞笑就係佢叫我唔好食咁多飯啦，反而要食粥咯。咁呢個我就覺得我嗰時覺得係 make sense 㗎，嗰時我覺得 make sense，有少啲即係多啲飯喺入邊咯，水係咪啊？啲水啊，即係意思係水唔會好多，個份量會少啲咁樣。係啦，咁就直接到我去學營養咯，去上堂咯。係啦，咁同埋接觸到一啲即係可以減即係我哋降呢個嘅三高降餐嘅嘅飲食系嘅系統。統咯，咁就知道唔係食粥咯。嗯，咁你係啦，嗰陣時即係嗱，未認識我哋之前啦，咁你係純粹聽醫生講，咁又冇乜特別起色啦。即係好似一般人都會諗，唉、咁我睇咗醫生噶啦，盡咗責，咁佢開藥俾我食咗噶啦。咁一般病人係咁諗噶嘛，糖尿病人係咪？咁你諗翻起啦，其實你而家唔單止係控制得好，你係逆轉喎，你係嗯，由超過10度空腹超過10到11係咪啊？經常11.2嘅，喺11，咁去到而家你控制得好好，去翻5點幾咁樣，即係最多都係去6。但係講緊6年喎，呢6年你冇反彈到喎，你控嗯，制落嚟逆轉，因為我哋今日係講緊逆轉糖尿病啦，你係真係做得好好啦。咁就好多人就係覺得睇醫生就算，咁其實你就真係去解決呢件事，就係用我哋嗰個飲食系統，就係講緊高纖維同高蛋白質嘅飲食方式，係啦。咁呢一樣嘢，你覺得有咩感受？高纖維同高蛋白相比出邊用緊嘅方式，例如傳統嘅營養師會叫你，就好似頭先醫生講，我食麥皮啦，加隻蛋啦，然後就幫你計全日嘅卡路里啦，唔好超標啦，可能食一隻麻雀咁大嘅肉啊，即係點樣？哇！你個人咁大隻，點食麻雀咁大嘅肉啊？咁少係咪？咁或者係有啲市面上而家都會講話168嘅飲食方式，咁你自己喺呢一個我哋嘅降三高飲食系統，相比頭先講嗰啲模式，你自己覺得係對你嚟講有啲乜嘢幫助？咁首先講翻即係你又提到168啦，168唔會試嘅，因為你係餓緊自己嘛。咁你餓緊自己係你會冇精神啦，同埋冇體能嘅。咁同埋你一食翻咧，食過量翻咧就反彈，即係反彈翻嘅。嗯就唔會建議咯，因為身邊啲朋友都試過168嘅，咁的而且確佢哋面色唔好嘅。反嗯而我用緊呢個降三高嘅系統咧，即係好多時人哋都讚我皮膚，即係唔單止瘦咗啦，又多咗 muscle 啦，即係反而我皮膚係靚咗，時都俾人讚嚇。嗯咁另外你講到嗰個營養師咧，咁的而且確真係佢計翻你一日食幾多卡路里嘅。咁通常佢都會揀食翻清啲嘅嘅食物啦，但係唔會完全係喺你個糖尿嗰度諗係減碳水咯，反而佢會有大量嘅碳水俾你咯，因為佢哋覺得你要能量嘛，咁佢會俾你食碳水嘅嘢嚇。咁反而我哋個降三高嗰個系統咧就好聰明嘅，咁佢哋就唔係用即係碳水食物
去俾翻個能量嘅，反而佢哋係用呢個高纖維嘅食法去俾能量我哋嘅，而且個高纖維嘅食物咧，亦都係可以令到個血糖穩定翻咯。嚇，嗯咁呢個係好聰明嘅做法啦。咁要食幾多咧？你要真係要去學，你先知道你要食幾多咯。咁同埋個蛋白質都係啦，你要即係計翻你自己嗰日要食翻幾多蛋白質嘅嘢啦。嗯啊，同埋係少食多餐咯，即係唔係一次過食到你個肚飽咯，而係分足6至7餐咁去食咯。同埋我諗最重要就係咧，飲水嗰度啊，通常營養師，我記得個營養師好似都冇提我要飲足600杯水喎，反而我哋降三高嗰個系統咧飲就要指點四定我哋要飲足2.4公升咧，即係睇下你個杯係幾大啦。即係我自己個杯就等於8杯咯嚇。嗯咁原來飲水咧係可以幫我哋排到毒啦，即係排毒咁排走啦，同埋個血咧都會冇咁黏啊。因係為糖尿病嘅人咧，佢血糖係會過多啊嘛，咁你嗯又飲唔夠水，咁啲血咪好似膠水飲咯，係好黏性嘅嚇。嗯，咁你所以人你你個水都哋講話。所以其實咧，係阿媽，如果你嗰陣時糖尿冇處理好，可能你 coming 就係血壓高喎，因為三兄弟啊嘛，即係血嗯脂高、血糖嗯高，跟住就血壓高喎。如果你嗰陣時6年前冇處理好，唔知會唔會今日可能你係即係就係有高血壓嘅情況咯，繼而就腎衰竭。但我知道你舊年 body check 個腎 very good 啦，個指數係啊。咁頭先阿拉都冇得係啊，阿拉頭先提到啦，即係佢一個高纖維、高蛋白質同埋少食多餐。咁當然而家市面上啲人都會話，而家唔係少食多餐㗎啦，少食多餐咧就會令到個胰島素咧發上發落。咁但係我哋講俾大家知，我哋講嘅少食多餐嗰啲多餐咧係蛋白質為主嘅，就唔啱咗。叫你食 carbohydrate。即係我哋都唔會話有啲人話啊個少食仲係俾梳打餅。唔知你有冇聽一個故事咧？或者我同阿媽都識得有個男士，其實好可惜㗎，佢係有糖尿問題，咁亦都即係佢又唔完全剔我哋個意見啦，咁最後即係入咗醫院啦，咁睇到醫院俾嘅餐膳咧，佢嘅 lunch 咧係食粥，好似係，同埋冇蛋白質㗎。即係仲加係食因為多少？佢係啦，因為我哋當中有朋友去醫院探佢，咁然後影低咗，即係醫院派餐，咁我哋就覺得好不可思議，即係到底政府醫院係點樣去manage 呢啲嘢咧？個病人係糖尿病，但係你個餐膳係冇蛋白質而咁高嘅 carbohydrate，咁最後不幸就即係離開啦。咁講起呢個題目啦，我又想同阿 Nike 傾下偈咧。我早輪咧就見咗一個後生女，咁其實咧就係另一個媽咪介紹另一個媽咪嘅，咁就係因為食到好肥啊，佢個脂肪肝問題，肝酵素超標，政府醫院已經開咗 file 啦，已經係跟進緊，而講緊係好幾個 file 啊。但係咧，佢一路都減唔到落嚟，甚至再肥啦。咁佢嚟揾我諮詢下啦，我就俾咗建議佢啊，咁啊跟翻我哋嘅降三高飲食。但係佢就即係通常都係咁噶嘛，翻去就問醫生噶嘛。咁個醫生就同佢講話，不如咁啦，你試下做下運動，減唔減到先啦，咁樣啦。咁最後就佢諗住係用做運動去減肥，就睇下會唔會處理佢嘅脂肪肝同埋佢嘅糖尿問題。因為其實佢18歲嘅啫，佢已經係糖尿閘界。我哋講閘界其實係即係嚟緊係糖尿啊，但係咁年輕喎，佢已經有脂肪肝抽埋組織。因為見佢點解啲肝酵素咁高，所以醫院就話同佢抽組織，要睇下會唔會有啲危險。咁當然，如果佢完全唔處理，其實佢嚟緊都我哋想象到㗎啦，就係脂肪肝之後就會肝硬化，因為脂肪肝係好多炎症，跟住炎症就會令到身體好多白血球想去處理呢啲炎症，變成一啲疤，其實佢係修補嘅，但係變成啲疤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纖維化，咁變咗就纖維化嘅肝就會肝硬化，再進一步再差就係肝癌啊嘛。咁我哋有時就係睇到呢一啲嘅情況，好無奈啊！好多人就覺得我睇咗醫生㗎啦喎，我政府醫院覆診喎，但係如果佢真係能夠做運動去減到重嘅話，就唔會話咁嚴重，嗰個 file 越開越多喺醫院裏面。你自己覺得咧？如果齋做運動，你都有揾 PT 幫你去做 training 㗎嘛？咁如果唔用飲食方式，你覺得就咁用做運動會唔會處理到個糖尿啊？你認為咧？誒，絕對唔會處理到咯。嗱，講翻我哋嗰個，即係由我哋嗰個減三高嗰個系統咧，其實上都有些少運動要做嘅，就係行嗰1萬步啦，即係嗯，即係唔係一啲劇烈嘅係運動。咁如果你話齋做運動嘅話，咁如果佢係做佢咁嘅身形，應該都做唔到劇烈嘅運動嘅，即係好似 HIIT 係嗰類。因為的而且確證實咗咧，你個 heartbeat 咧要去到between 125或者135咧嗰個階段。
先先將佢至係最佳掟病啊。啲噶嘛。咁如果你去到135，即係130啦，當係平均咗，即係話你要跑步噶咯，你嗯要跑步先做到呢樣嘢，先點解去到130咧？因為130先至開始俾個 signal 俾個腦咧去用脂肪啊嘛。如果你係多過去到150嘅話咧，就開始同你 burn 肌肉咯。咁嗯如果淨係做運動話，即係都要剝住嗰個 habit 去做嘅。嗯，咁同埋你消耗咗，如果你消耗咗你嘅肌肉，你又唔食翻啲優質嘅蛋白質落去，咁你變咗冇肌肉嘅話，咁咪變咗新陳代謝會慢翻咯。因為標肌肉嘅好處就係會增加你新陳代謝啊嘛，咁所以你食嘅你即係令到你嘅消脂能力更加強咯。即係你食翻嗰時候，佢會 keep 翻你嗰個 muscle 啦，同埋即係用到你個脂肪咯。嗯但係你一定要食翻啲啱嘅嘢，同埋啱嘅嗱。佢呢個年紀咧，其實需唔需要食呢個營養補充素咧？有係好過冇啦。嗯，但係真係要食得啱嘅高蛋白、優質嘅蛋白去補充翻咯。係如果唔係，佢係一路肥落去嘅啫。其實係啊，佢會好辛苦嘅，因為佢會冇咗肌肉啊。因為咧，我去分析點解佢越食越肥，其中一個因素咧，因為佢食慣 carbohydrate，同埋我未問佢，我未知佢有糖尿之前咧，因為我純粹睇到佢嘅體重啦，本來即係嚟諮詢下點樣同佢做體重管理，但係咧，我睇到佢嘅內脂係200幾啊。咁你想象到200幾，我已經估到佢係有脂肪肝。佢當時冇話俾我聽嘅，但係我已經評估到，繼而我都評估到佢會有糖尿，因為你個內脂咁高咧，其實你個糖尿機會率係極高。即係要俾大家知道咧，糖尿病人裡面咧，基本上8、9成嘅人咧係有脂肪肝嘅。咁調翻轉去評估啦，你有脂肪肝嘅人咧，都幾大機會會有糖尿。咁你個內脂好高咧，亦都好大機會有脂肪肝。即係咁樣去推算呢件事啦。咁所以如果佢單靠運動，好似頭先你講，佢根本都負重唔到。佢因為100 kg 啊，即係都高嘅，但係100 kg。真哇！係好困難，咁所以如果唔喺我哋一啲咁系統化，已經係有成功嘅一個系統去幫咧，靠自己咧，我冇話唔得，但係個自律性啊，或者你各樣嘢咧，其實係或者自己嘅知識層面咧，係未必可以靠自己去減咯。咁所以俾大家知，就我分享呢個真人真事，想俾大家知，真係有時我哋唔好淨係聽醫生嘅單方面嘅講法，因為好似阿拉講，同佢睇糖尿嗰個醫生自己有糖尿病，甚至佢都過身咗啦。即係我唔知係咪因為糖尿而過身。咁而頭先講嗰個小朋友18歲，同佢建議嗰個兒科醫生喺醫院裏面嘅，咁亦都冇一個體重管理經驗，亦都唔係有即係內分泌科嘅經驗咯。咁所以我就覺得有少少可惜啦，因為我哋都係想幫到啲朋友。咁啊又講咗幾個話題，又講下啦喎。咁有啲人會 buy 食營養補充，有啲唔 buy。咁醫生就通常就唔太建議啦，佢就會叫你用藥物去控制啊，注意飲食啊，咁都係講嗰啲啊，食得清啲啊。頭先你所講，醫生叫你甚至叫食粥，或者係你去見營養師啦，咁營養師就話盡量喺原食物度攞啦。咁我哋都經常去思考一樣嘢，嗰件事係咪真係實質係真係幫到？原因係我哋而家嘅營養啊，即係我哋食物裡面攞到嘅營養價值係大大貶值㗎，比起本身嗰個食物嘅價值係低於一半或以下㗎。即係譬如我哋以前食菜心，我哋以前食嘅生果攞到嘅營養，到幾十年後嘅而家嘅小朋友食緊嘅，同我哋細個食緊嘅，可能已經冇咗一半以上。咁所以對你嚟講，因為喺你去行呢個系統去改善健康，你逆轉咗你嘅糖尿，甚至頭先睇到嗰個糖尿腳啦，我再 show 拉嘅腳仔啦，咁就即係由穿窿醫生話你要切肢喎，即係其實好得人驚喎。到你用幾個月你埋口喎，咁對於有啲人嚟講會唔會好不可思議啊？即係你點睇喺你個改善呢個亞健康嘅時候用營養素，你接唔接受啊？因為多湯啊，我自己本身都食開啲大牌子嘅營養產品嘅，嗯嗯，即係營養素啦嚇，即係好似藥丸咁食嘅有陣時都但係就即係發覺都好似冇乜用咯。咁直接到我用一啲即係全天然啊有機嘅營養素啦，亦係，都係又好有安全性嘅。嗯咁連中國嗰啲運動員都食呢一隻嘅營養素，嗰陣時我就決心去一試咯。嗯咁的而且確係對我身體健康各方面咧係即係睇到有好大嘅嗯改善咯。咁原來係要食天然有機，我身體先至吸收到嗰啲營養素，而唔嗯，係而唔知道原來出面好多牌子係，嗯尤其是啲大牌子咧都係 synthetic 做出嚟嘅。咁食咗落肚，其實上
我係感受唔到咯，感受唔到，即係話其實我幫你都有食開，但係係幫唔到，咁所以有啲人就會覺得，我都有食啦，咁可能有啲 on and off 食啊，又唔恒常，亦都可能食嘅品質上嘅問題，所以冇效果。咁而家你就即係我哋平台篩選咗啲天然有機嘅，去點樣去協助你一個額外補充，再加埋你有正確嘅飲食觀念，同埋阿拉好好嘅，佢真係會去行到1萬步，甚至佢嗰陣時係有段時間係直頭跑步添。因為輕咗少少，亦都嗰個 burden 細咗，你可以去到跑步啦，佢又飲足水啦，各樣啦，建立咗一個好好嘅生活習慣，所以睇到佢好成功咯。我形容真係喺6年冇差落去，仲要逆轉，仲要 keep 到係好好嘅事咯。即係我哋諗翻起，咦？如果6年前繼續係食藥咁唔死得嘅，咁但係會唔會係再差啲啊？或者係個腎個負擔會唔會又係累積落嚟嚟緊？可能都係面臨會慢性嘅腎病啦，因為腎病就真係好難逆轉嘅。咁所以喺呢個時候你處理得好好啦。咁頭先有賴過少少，我又再提翻，阿拉有提及嘅，就係168佢唔限嘅其中一個原因，睇到同事反彈，亦都對佢自己嚟講，佢忍唔到口，所以佢就揀正確嘅飲食，高纖維、高蛋白，少食多餐。講緊多餐係蛋白質。咁我想同阿拉一齊去講呢個 point 咧。就算啲人減到咧，168減到咧，但係嗰8個鐘咧，你亂咁食咧，其實你減到係冇意思嘅。所以阿奶就話：喂，我減得嚟，我連皮膚都好咗喎，我個人係精神咗喎。係其實講緊係你身體自己識得 recover，你有一個好嘅飲食俾到營養佢，甚至額外去補充有機天然嘅話，身體能夠去好多嘢調整緊。其實我相信你好多嘢身體自己去調整得更加好，所以唔係單單話啊，我純粹減肥，你可以餓到你瘦都得㗎。但係係咪代表健康啦？有啲嘢係未爆出嚟㗎嘛，可能你隔幾年你又嚟喎，就好似佢所講，佢啲同事係啊，你瘦咗，但係之後反彈仲肥過減之前咁啊慘啊，花咁多心機，原來係會即係個效果係咁。咁最後啦，點解頭先我提及呢個咧？就好多人咧都會純粹喺個 YouTube 睇嘅資料氾濫。咁我哋咧個平台咧係要實際嘅，所以我哋要揾啲實際嘅當事人去分享，因為喂真係有個咁嘅人嘅喎，就 rather than 我哋純粹 YouTube 睇資料，你 AI 都可以揾好多啦，係咪？咁所以最後一條問題就係、好多人可以喺 YouTube 度自學，咁咧你覺得嗰個作用大唔大咧？對你嚟講，哇！我講緊其實而家都經常都有睇嘅，不過都而家睇嗰啲全部都係練肌肉啦。咁之前嚟講，即係點樣逆轉脂肪肝或者糖尿病嗰一類咧，或者係一啲減重管理嘅食法咧，就好多唔同嘅理論嘅，係啦。後尾就我自己覺得就聽得明又好，聽唔明又好，係唔知點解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唔落地咯。係係啦，咁譬如你講緊個168啦，即係輕輕，即係如果你有智慧去諗到168嘅話咧，其實上我哋人體有瞓覺時間噶嘛，咁其實上最後嗰餐瞓埋覺嗰7個鐘，你本身都應該有10幾個鐘係 fasting 緊冇食嘢噶嘛，嗯，咁就係其實你已經即係你自己生活已經有呢個 fasting 喺入邊嘅，所以唔好即係唔會特登再呢個我又冇諗再過喎，你個 point 幾好喎，係嘛？即係你有智慧去做呢樣嘢，唔係人哋叫你咩就咩咯。即係要深入了解嗰個抗三高我哋個系統。係啦，你深入了解咧，你又明白，誒係掂喎呢樣嘢係咪？咁另外就喺你 YouTube 睇到，你睇咩都好啦，你冇人跟你噶嘛，嗯即係你冇人帶住你去點樣做啊。即係每一次你一係抄篤屎，一係睇翻嗰個片咯，不停咁睇翻嗰個片咯。嗯嗯咁但係我哋呢個抗三高呢個系統咧，好多人都唔知就係有人會喺度幫你帶住你去做呢件事咯，係會有一個好嘅結果咯。即嗯係即係即係一個 coach 啊，係有個 coach 喺度跟住你去做呢樣嘢，嗯係差天共地嘅。即係好似你自己去學打乒乓波又好，做 gym 又好，係好多人真係想慳錢睇 YouTube 㗎，但係全部做錯晒咯，去到真實嗰一刻，可能仲傷到自己身體，係真咁係係啊係啊。就唔好啦，即係建議嗯真係唔好啦。非常啊，之好講得，咁所以咧，我哋咧會有一個關於糖尿嘅 WhatsApp 群組，咁有興趣咧就可以喺我哋嘅留言打個1字，俾我哋知道啊，你想去入我哋群組啦，咁然後我哋就會加你入去我哋一個糖尿群啦。咁另外就係、如果有啲咩想問阿奶佢嘅意見嘅，你嘅真實嘅狀況，你又想諮詢下，譬如我又喺個經驗裏面有咩可以分享到俾你咧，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問我哋問題嘅，我哋歡迎大家去我哋有一個進一步嘅交流啦。咁好啦，今日我哋就嚟到呢一度，唔該晒，奶，好，thank you，希望大家邁向一個健康幸福生活嘅目標。拜好拜。，thank you，拜拜。